讀寫障礙影響全球1成人口，而當中嘅香港學童面對住緊湊嘅學習節奏，比較難跟上教學進度，令成績受到影響。我哋訪問咗一位12歲嘅學生同埋一位7歲小朋友嘅媽媽，了解佢哋嘅情況。你好啊，請問你做功課嘅時候會遇到啲咩困難？你會點樣尋求協助呢？我會有陣時咧就係可能咧就係需要嗰半個鐘或者嗰2個鐘先做嘅功課啦。因為咧就係平時嗰啲普通學生咧就有時候就1個鐘都會完成噶啦。但係咧就係我可能咧就有啲困難啦，可能咧就係跳字嚟睇啦，或者咧就係即係會唔會諗唔起隻字點寫？Google 嘅話就冇乜可能咯。姨你好，請問你嘅小朋友平時做功課嘅時候會遇到乜嘢嘅困難呢？我小朋友咧佢有讀寫困難啦，咁所以好多時鏡面字啊左右調轉嘅情況出現啦，咁所以都要花好多時間咧去睇清楚個字眼。咁我哋有時都要用啲電話 app，譬如好似字詞表咁樣咧，放大翻啲字啦，俾佢睇到清楚每一個筆畫係點樣嘅。咁所以都會花好多時間去做功課啦。咁因為啲錯字會比較多啦，咁同埋都會好容易唔記得啲字點樣寫啊、點樣串啊咁樣。由此可見，讀寫障礙嘅小朋友做功課嘅時候會想寫唔出、睇唔明呢啲嘅問題，而拖慢進度，令到家長同埋小朋友都好頭痛。我哋研發嘅 Lexi 學習助手就係旨在幫助呢啲嘅小朋友，唔需要依賴家長都可以學習到同埋完成功課。當用家有唔記得點寫嘅字，佢哋可以對住個咪講，部機就會將偵測到嘅字投影到功課上面，俾用家跟住寫。個投影機嘅原理好簡單，我哋拆開咗一塊 LCD，將背光改成極強嘅 LED， 就可以透過凸透鏡將 LCD 嘅圖像投射到紙上面。如果閱讀嘅時候有字唔識，只要用鉛筆指住想問嘅字，我哋嘅 TensorFlow Model 就會偵測鉛筆坐標，Petal OCR 會偵測佢指住嘅係咩字，然後千問 AI 就會將簡短嘅解釋講俾用家聽，令佢哋唔使下下問家長，可以更加獨立咁做功課。Lexi， 呢個係咩字嚟㗎？呢隻字係星期個星，每7日為之1個星期。用家問過嘅字全部都會記錄到 database， 家長喺我哋嘅網站嗰度可以見到小朋友嘅學習進度，同埋知道佢哋有冇遇到困難。小朋友可以重溫成日都唔認得嘅字，進一步提高學習效率。有讀寫障礙嘅小朋友做功課嘅時候，要不停上網查字，再抄返落功課度，拖慢進度。用我哋嘅 AR 字貼可以直接跟住影像寫落功課上面，容易好多。而且 Lexi 助手嘅實時解說可以取代到家長嘅幫忙。我哋嘅成本暫時係1100蚊，但當大量生產，成本可以落到700蚊以下。我哋嘅產品只係啱啱開始研發，仍然會加入更多嘅功能，例如用鏡頭監控用家嘅筆順，分析字寫得好唔好，同埋當用家寫作嘅時候遇上困難，就可以用 AR 字貼得到寫作建議。